大家好，今日就玩呢個 Roblox 嘅係啦。我點數做咩0啊？唔係3啊？係我哋食垃圾嘅，冇廢嘅。我玩呢個咧，我今朝玩緊嘅時候咧都唔係咁，唔得嘅。咁角色。今日就做車站員工，喺觀塘做啦今日。好似觀塘好似有冇㗎？我未見過觀塘控制室，我未去過，抄過唔見佢。比如呢個吹油哨，其實之前咧我好耐以前，即係再之前，總之好耐啦。我拍過一條Q 春嗰條片嘅，咪港鐵嗰條不在下列車5分鐘，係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就話就買咗觀塘線嗰條 Q 春嘅，你應該冇印象啦。我有印象，我見到個拍，因為而家喺我屋企嚟㗎，仲喺我屋企，梗係有印象啦。廢話，喂，你有冇見過咧？觀塘站係冇車長控制室嘅，觀塘站有冇見過啊？你哋？我估你應該未見過，有冇見過咧？冇應該，我估冇。冇啊，係啊，冇㗎，未見過，即係呢個應該係出頭。呢個往嘅調景嶺方向，呢度黃埔。咁我哋嗱佢嗰個主遊戲，即係呢個副遊戲都當做係啦。我隻副遊戲就係自動駕駛，主遊戲咁係啦。咁主遊戲咧，咁我就咁樣，咁係啦。咁之後咧，咁係啦。呢個應該常見嘅車站常見嘅冷氣，因為冇一個冇嘅喎，冇喎。呢個大電視係攞嚟搞咩咧？未見過喎，即係噴唔好起嘅，有嘅應該，因為唔係冇啊，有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哋揾唔到咯。總之，所以我今日咧會呢段先拍落少少拍。因為我哋而家重新要做個車站啦，所以係啦。喺車長控制室都去，我哋去油塘啦。油塘唔係先，車上好似油塘。冇電咪冇電，我唔理。我哋一見到呢個將軍路線往寶林唔係武北個方向咧，係7分鐘後抵達嘅。咁啊，即係話明而家嗰架車係位於將軍澳啦。將軍澳應該係將軍澳度。喂，個門咧，直接撳佢開到啦，搞你。哇！入到去啦，終於到。我是港鐵職員，你們沒法阻止我。我真係未開過呢個，係點樣打開嘅？個車咧？拜拜咗啦。咁我哋上一層啦，係嘛？上一層。唔係落一層係咪？落一層嘅之上。未去過油塘啊！我淨係玩過油塘，係咪真係未過？冇車，4個月4個月台都冇車，4台冇車勁掌聲。咁可能我就未知，呢度咧係起咗未？我哋
咁我哋就唔好理啦。哇！呢個勁光喎，好大喎。咁好啦，因為咧我要就係拍完咧，因為我每5至6至7至8至9嗰啲，即係5至9時間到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用啲時間就5至9分鐘嚟拍。如果係挑戰嗰啲咧，就10分鐘或以上噶啦，冇辦法。咁啦，咁今日就先啦，拜拜，拍咁多啦。